早晨啊，今日係10月2號啊，咁咧大家睇下周圍環境，咁呢度有船咧搭去鴨水啊、荔枝咧，睇下呢度邊度啊？哇，隻狗狗啊，呢邊就係鹽田啊，係咪咧？深圳嘅地方啊，我哋而家咧位於喺中英街啊，唔係中英街，沙頭角。咁咧，我哋啲團友仔喺前邊啊，而家咧就行緊沙頭角呢條橋，呢個碼頭，呢個叫沙頭角碼頭。我啲團友啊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四沙頭角呢度咧有個浮標咧，我初頭以為係愛嚟養蠔啦，原來唔係啊，呢度咧係條分界線嚟嘅，對面嗰啲樓咧就係位於大陸嘅沙頭角，我哋咧就喺香港嘅沙頭角。團友，記住啊，嚟沙頭角唔可以亂咁嚟㗎，一定要預早申請。3日之內，唔計星期六、星期日，喺網上申請都好方便㗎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嚟沙頭角或者去中英街遠望下，可以申請㗎啦。再影下啲景先，OK？